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晚咧有幸請到咧阿杜之前共事過嘅同事傑仔啊，傑仔你好。你覺得阿杜個人點樣啊？柒下咯。有幾柒啊？柒啊！如果你想我深入啲講我驚佢會嬲，因為佢個人比較小氣，大家知唔會放。咁就簡單啲講啦，天生。哦，係天生。不滿其實就冇嘅，因為冇咁講啊，你哋不滿我同佢嘅交情大家心照嘅，兩肋插都唔使講嘢。I love you, I do，OK？好。咁你對佢嘅星途又有啲咩展望？你知唔知道其實佢依家拍緊戲啊？奧哥的故事你有冇聽過啊？咩話？咩歌啊？奧哥的故事係阿杜第一部參演嘅電影嚟㗎。冇聽過，唔好意思，真係冇聽過。哦，咁唔緊要啊。咁你覺得啦，阿杜喺個演藝事業啦，咁對澳門嘅發展啊，有咩用處咧？用處就其實不大嘅，但係如果你硬係要我講的話咧，都可以講到俾你聽嘅。咁喺我個人嘅角度嚟睇咧，係覺得每一張紙巾都有佢嘅用處嘅。咁佢有用嘅係。哦，咁啊，多謝晒你啊，傑仔接受我哋個訪問啦，唔該晒。